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睇下沙田區一個全新嘅豪宅樓盤龍柏山。龍柏山作為新鴻基地產喺沙田區一個全新嘅項目，佢嘅定位係屬於豪宅類型嘅，車位亦都非常充足，有超過1:1嘅車位。佢嘅地理位置位於沙田嘅一個半山嘅部分，傲視群雄，亦都可以望到好多連綿嘅山脈。係啦，咁一入到屋咧，其實個空間感已經係超級大㗎啦。咁首先睇翻呢度啦，都係發展商做俾業主嘅一啲入場嘅鞋櫃啦。咁再行前少少啦，呢邊就係一個儲物室嚟嘅。係啦。咁首先去到第一個重頭戲就係呢一個玻璃廚房。其實發展商都送咗全套嘅 Miele 廚具俾業主㗎啦，包括蒸焗爐、焗爐啦、咖啡機啦，或者係紅酒櫃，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咁另外睇埋呢邊，亦都係一個入場嘅雪櫃啦。好，咁當然就係去到兩邊嘅一個備餐嘅部分同埋煮食嘅部分啦。先睇呢度一個工人嘅套房，西門子嘅洗衣機啦、乾衣機啦同埋工人套。連接住廚房嘅就係一個平台嘅位置，立即睇下。咁呢度大概有500-600尺嘅平台啦，係啦。咁其實都俯瞰到全個沙田嘅景觀㗎啦。咁可以做下啲 BBQ 啊、晾衫啊，邀請朋友上嚟有啲 party 啊，完全冇問題。咁樓梯再上咧就係一個泳池嘅部分嚟嘅，係啦。翻嚟呢度就係一個客廳同埋飯廳嘅區域啦。咁佢間隔冇話好分明嘅，因為係大到你想點用就可以點用。呢個單位咧係一個4房雙套嘅間隔嚟嘅。入到房嘅左手面就係套廁嚟嘅。咁大概睇落呢邊都可以做到個衣櫃啦。咁其實啲空間都非常足夠，想點用都 OK 㗎啦。咁最主要就係望埋個景觀啦。出面係綠色嘅山脈啦。咁其實都係非常養眼同埋舒服嘅。咁我哋即刻睇翻另一邊嘅主臥區域先。咁另外咧呢邊係向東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個景觀都非常開揚。咁首先右邊嘅部分咧就係一個客廁嚟嘅。咁客廁嘅對住咧就係2間客房嚟嘅，咁係俾翻小朋友用啦。最後就梗係我哋嘅壓軸嘅重頭戲啦，一個雙門嘅一個主人房。咁首先咧呢度係一個衣帽間區域嚟嘅，咁發展商就做咗一 set L 型嘅一個入場衣櫃啦，咁亦都係做到頂嘅。好，衣帽間一出嚟就係我哋嘅主臥區域。空間係非常之大，要2部冷氣先可以維持到嘅。咁個間隔咧，應該大概我睇一睇電掣位就可能係床就呢邊啦。咁呢邊就可以做翻啲書台啊，或者其他收納嘅位置，係啦。咁廁所咧亦都係做咗一個雙開門嘅設計，非常有氣派嘅。喺洗手盆右邊嘅位置咧，就會係一個浴缸嚟嘅。咁另一邊咧就會係一個企浴嘅位置啦，同埋一個馬桶嘅位置嚟嘅。多謝大家收睇今次呢條樓盤介紹影片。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 share。我會繼續拍更多唔同嘅內容。